各位嘉賓，亦好多謝阿 Moon 嘅邀請啦。咁啊，今次都係我第二年過嚟去參與呢個咁開心嘅活動啦。咁我係李光亞醫生啦。咁啊，關愛組醫生聯會係一個慈善組織，佢哋都喺社區做咗唔同嘅一啲基層醫療嘅工作。咁喺唔同嘅地區都有設立呢個社區診所同埋物理治療中心。咁就今日呢個活動非常之好啦。其實亦都係印證咗其實香港嘅基層醫療唔單止係得政府係推動緊啦，咁其實我哋 NGO 或者係各大嘅土豪唔同嘅私人機構，其實都係要一齊努力去發展基層醫療，先可以係保護到或者係守護到我哋香港市民健康。無論係講緊係有病睇醫生，定話係冇病，但我哋可以係 preventive medicine， 我哋可以係做多啲嘢，係之前就已經做多啲嘢，令到一啲嚴重嘅疾病唔會出現，或者一啲係比較長手尾嘅疾病咧，都係可以係得以盡早去做治療。呢個應該係我哋一齊去推廣嘅一件事。咁啊，好多謝阿 Moon 嘅邀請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健康。